灣區揾順路 ，Rocky 幫你手啊！今集咧 ，Rocky 就嚟到火炬開發區啦，同大家介紹一個加量不加價嘅豪宅項目啊，位於半山嘅澳豐天譽。澳豐天譽呢個項目咧係位於我哋博愛7路嘅前邊咧就係主幹道啦，大家見到啊，去到我哋 Coco City 啦、富裕城以及我哋遠洋大順新都會嘅商業配套都係好方便嘅。咁5分鐘車程咧就係可以上到我哋深中通道，35分鐘咧去到深圳嘅，1個鐘係翻到香港嘅啊。咁附近咧亦都有我哋齊全嘅醫療配套啦，譬如我哋中山嘅人民醫院啦、博愛醫院以及火炬開發區嘅人民醫院。咁而家跟我 Rocky 嘅鏡頭咧，入到小區嘅園林以及示範單位，帶大家去望一望。嗱，咁而家 Rocky 咧就嚟到澳豐天譽嘅園林部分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小橋流水以及我哋園林咧都係錯落有致嘅。咁之前我哋賣開嘅咧2座同3座前排呢個單位咧，高峰期都去到18、19蚊嘅一個價錢嘅。咁成個屋苑咧就有9座嘅高層啦，58座嘅一個別墅。而家今次發售嘅咧就係6座嘅單位，分別咧係我哋01、02嘅88平方嘅3房，以及我哋120平方嘅一個4房單位，仲有一個咧就係104平方嘅一個大3房嘅佈置啦，2梯4戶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成個屋苑咧都維持保養得好好啦。雅居樂嘅物業3蚊嘅一個管理費咧。咁呢個係一個低密度嘅豪宅區啦，喺火炬以及東區嘅一個成數嘅配套區域，所以就比較罕有嘅。咁而家可以跟我 Rocky 嘅鏡頭咧，帶大家親身去到現場望一望我哋一個交付嘅標準。嗱，咁而家就嚟到我哋88平方嘅示範單位啦，做咗一個創意嘅設計和式嘅一個風格啦。咁望出去咧係成個內園嘅景觀，大家見到嗰個樓間距都係好闊嘅。100幾十米吓，前邊咧別墅又整緊裝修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講緊係3房1衛嘅設計啦吓，享受型嘅一個居住環境吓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嘅，咁分段式嘅。呢個就係一間陽光房，主人房會大少少啦。咁呢個就係適合一啲長者退休啊，或者兩夫妻嘅一個品質生活嘅。咁隔籬咧，我哋仲有一間120平方嘅4房改3房嘅戶型咧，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而家 Rocky 咧就帶大家望一望82方嘅4房單位吓，南北通透嘅一個4房設計啦。咁前邊咧就係望我哋別墅景觀以及我哋城市嘅景觀嘅，一個超長嘅露台。咁呢套咧就係連通到我哋一個長輩間啦，成個客餐廳咧分佈得比較均勻啲嘅。咁望翻呢邊咧就係一個北向嘅露台，就係望到我哋成個一個山景嘅，以及我哋後邊嘅金漆年華一個小區啦。咁呢個廚房咧大家見到啦，擺到一個雙開門嘅雪櫃，都係交標嚟嘅吓。跟住咧方台嘅三件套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叫做加量不加價吓，講緊都係12000、3蚊個價錢。當其時咧高峰期都係去到18000蚊嘅。咁入到我哋休息區間啦，同大家介紹翻呢個係一個 BB 房嚟嘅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超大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大家見到佢嘅創意咧佢嘅設計都係做得相當唔錯嘅。咁呢間係啱先講咗長輩間係連通到我哋嘅露台嘅。重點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呢間細房咧就係打通咗，做咗一個衣帽間嘅設計。我覺得第日業主買翻咧都可以參照翻呢個設計啦，一個圓弧形嘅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同樣，我哋主人房大嘅飄窗位望翻到內園嘅景觀。咁成個澳豐天譽咧，今次嚟講全新加推嘅呢個6座咧係一個超闊嘅一個樓間距嘅。同埋咧，我哋有15件套嘅一個家具嘅贈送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私信我哋安排你睇樓。